迷夢最美，當一切不確定，看透是怪誰太清。風光裏一早已覺醒，卻未如發夢時的高興。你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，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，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那回應，卸下胭脂笑出天性，豈知感覺更多情，會更加盡興。登勤佢又主動揾我哋通咗電話，睇嚟佢終於都肯面對現實。知衰啦佢。其實到咗呢個地步，佢冇得再匿㗎啦。更何況董事局一致表態，話呢件事點都要追查到底，而且對外界一定要有一個得體嘅交代。律師哋研究過，而家俾咗啲專業嘅意見，佢哋會揾登勤㗎啦。所以我想你聽下佢哋嘅分析。好。啲狗仔為咗攞料，仲成日跟出跟入咯。唉，10幾20部攝影機係咁閃係咁閃，閃到眼都花晒啊！屋企嗰邊咧仲離譜啊，搭晒啲高台咁，好似直頭好似拍電影咁。咁真係好過分喎！所以我咪叫你出嚟，就係揾你咧陪我唞翻啖氣啫。德勤咧，佢讀小學之前，我每日都親自接佢翻學啊、放學咁嘅。啊，佢嗰陣時好細，好天真，不過少少百厭。我哋每次行過呢條街咧，佢一定好似頭先個小朋友咁，拖住我隻手咁啊，走上去上邊嗰個，走到去嗰頭，然後跳落嚟，一啲都唔怕死嘅。有你喺佢身邊，佢先有安全感。唉，不過呢種情景唔維持得幾耐。佢細個嗰陣好乖好聽話，不過大咗啲啫，唔同啦，連隻手都唔肯俾我拖住。佢甚至唔想我返學校接佢放學，越嚟就越反叛。有啲人話反叛咧係建立自我，我都希望佢會成功。點知原來佢做唔到。一直以嚟，我都相信棒下出孝子，嚴師出高徒，原來係唔得嘅。高仔而家闖出呢個大禍，就係我失敗嘅最佳證明。我知道佢而家個心入邊好恨我，情願透過律師都唔肯同我親生嘅老豆對話。你哋幾位啊，都開咗成日會㗎啦，究竟有咩結論啊？大田生，我哋商量過㗎啦，為咗俊豐泰嘅利益，你應該置身事外，劃清界線。你即係要我睇住個仔去坐監，係咪咁啊？由細到大，我都唔會對佢心軟。我成日教佢做人，一定要循規蹈矩、奉公守法。點解佢一定要搞到走投無路？俊豐泰係我多年嘅心血，我幾辛苦先讓佢見到呢個聖義。我唔想俾人話，因為我唔識教仔而搞到名譽掃地。我雖然係集團嘅主席啫，但係我都仲要向其他嘅股東同埋香港股民交代㗎。如果個衰仔有你一半咁生性就好啦，
點解你問我個仔？父子邊度有得揀啫？同埋再講啊，老豆亦都冇得揀。我知，我而家點做都係錯。你嘅心入邊一定覺得我好無情，但係我唔可以徇私嘅。如果我就咁走咗嘅話，出邊啲人會話我好無情。買外賣一個人啊？做咩啊？覺得我係一個無時無刻都有人照顧嘅人啊？冇咁複雜，隨口問下啫。唉，今日個個都有約，突然間好想食粥。去邊度買？兜埋嚟。有車坐啊？咁去間遠啲嘅咯。冇問題，反正我都唔知你根本想去邊一間嘅。你一上車。好啊。本來咧想去隔離街就算㗎啦，不過啲粥就冇咁好味。而家去沙田咧正好多㗎。冇問題，你帶路得啦。你都落啲啊！嚟，擺一半俾你。又攞？梗係啦，落埋落去咧，好食好多㗎。其實我中意食咧就粉腸粥，不過而家好少鋪頭有得食㗎。咦，又污糟又高膽固醇，有咩好食啊？即係你未食過。粉腸粥如果洗乾淨咧，係唔會有嗰陣味嘅。嗱不過嗱洗得太淨咧，又唔好味喎。得，你唔好講，我點都唔會試嘅。對唔住。算啦，大人不記小人過。不過話時話咧，你以前講嘢真係好鬼乞人憎，又冇禮貌。算啦，我唔會怪你嘅。你講咩啫？我又唔係同你道歉。咁你同我講對唔住。咁我試下對唔住呢三個字幾難講啊嘛。Uncle 同阿登勤之間就係欠呢句説話啦。雖然難開口，又唔係咁難講啫。啊係啊，上次你話 Uncle 傷心，我當時唔好認同㗎，後尾發覺你啱。所以你都應該同我講對唔住咧。對唔住。完全收晒。喂，聽你咁講咧，佢哋兩父子嘅隔膜就差呢3個字。啊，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佢哋咧？喂，田生，田生，你驚唔驚林女要坐監啊？田生，係啦，講兩句啊，田生。阿田生，想去邊啊？屋企門口啲記者仲多過今朝喎。等下先啦。喂。喂，大田生，我係簡潔啊，你喺邊啊？聽講綁子上田呢個古仔係好凄慘同好感人嘅。為家和為國，立即要登途。胡勞聲勢大，老父年事高。若不從披甲，父子今生兩分途，兩分途。爹呀！憂憤怒，憂憤怒。我有話父親不可直告。哎呀呀！我恨殺你個不肖兒從娃。
爹哋，對唔住，我知道錯，sorry。真係估唔到，台上嘅你同台下嘅你係完全兩個人嚟㗎。台上演繹角色啊嘛。唔係你喺台上嗰個韻味，你嘅唱功、你嘅對白係好吸引，真係難怪你咁受歡迎啊！多謝抬舉喎。喂，你言下之意好似影射我台下一啲都唔吸引喎。嗱，我完全冇咁嘅意思啊！講笑啫。啊，我覺得而家嘅你同之前嘅你好唔同。更加衰啩？你知唔知你之前俾我嘅感覺咧已經好鬼衰㗎啦，仲可以再衰咩？我記得我講過咧，你開始講嘢似翻個人。不過而家補充一下，我覺得你應該係極有可能係一個好人。冇可能。因為我哋認識尚淺，但經過今次之後，我覺得你係一個重有情嘅人。我就覺得你睇嘢唔好睇片面啦。咁啊，Duncan係我哋公司背後老闆，佢唔掂，我哋公司都唔掂㗎。到時你個哎呀妹都要執包袱㗎。Anyway， 點都好啦，我都要講句多謝你今日做一場好好嘅戲俾大家睇。唔使客氣，我真係想我兩父子咧和好如初嘅。有冇人車你？冇啊。車埋你。梗係好啦，咁順路，等一陣，好快。上電係咁有意思嘅，係咪好有興趣咧？正式公演嗰陣咧，留個位俾你嚇。倒垃圾。係啊，咁啱，我係話你哋嘅。你做咩同隻老鼠咁好傾啊？放意啊，以後唔好再叫人做老鼠啦。其實佢對人都唔錯嘅。喂，你幾時同對面個女人咁 friend 㗎？嚇？係咯，你成日都話嗰個查督撐好煩㗎。你做人唔好咁膚淺好唔好啊？凡事唔可以睇表面嘅，冇了解就冇發言權。做乜冇大冇細？我係你老闆嚟㗎，我唔需要事事向你交代㗎。係咯，大人嘅嘢你問咁多，話俾家姐聽啊！我知你諗乜嘢，但係唔係你諗嗰啲咯。我同佢冇嘢㗎，我同佢熟咗係因為阿 Duncan 同埋大田生啫。乜大田生終於肯出手救阿 Duncan啊？大田生喺商界中環咁多年，如果佢要幫，一定有佢嘅辦法。各位，最近一段日子，外界對我哋晉豐泰有所揣測，有傳我哋公司內部有人挪用公款作不適當嘅投資。其實呢啲係我個人嘅意思，係我授權俾下面嘅人咁做嘅，係我錯誤嘅判斷，令到公司蒙上重大嘅虧損，我係有責任去承擔。呢件事並冇涉及任何嘅刑事成分。多謝各位。林秋月啊！鑑於喺呢件事上邊，外界實在太多嘅質疑。田生為咗唔想影響公司未來嘅發展，佢已經決定辭去晉豐泰主席一職。咁呢個係田生嘅私人決定啊，定係董事局逼㗎？田生今次算唔算係唔光彩離場啊？我希望你哋尊重田生頭先所講嘅説話。田生一向對公司都盡心盡意盡力，貢獻良多。呢一點董事局所有人都認同㗎。今日到此為止啦，多謝晒。嚴小姐，我都係佢啊！係咪真係算係唔光彩離場啫？大田生唔做啊，輪到阿麗做代理 CEO， 點解會咁㗎？大田生咁多日都冇表態，又會突然之間開記招講嘢嘅，有啲古怪喎。嗰日滿生咪同傑姐一齊翻屋企嘅，我都覺得可能同
呢件事有關。一定係佢兩個。大田生係主席嚟㗎嘛，今次嘅投資出現嚴重虧損，佢一定要辭職㗎。但俊豐泰係佢命根嚟嘅喎，佢突然間話退就退，佢捨得咩？唔捨得都冇辦法啦，佢個仔係佢命根。咁都好，阿麗一直跟咗大田生咁多年，咩名分都冇，咁而家起碼有翻啲實權啦。我話最慘就細田生，咁多年都坐唔正，佢老豆一話唔做都輪唔到佢坐正。其實等呢件事過咗冷河之後，阿細田生俾啲心機做翻啲成績出嚟嘅話，我相信 CEO 呢個位遲早都係佢坐嘅。點解我冇咁嘅老豆？講緊邊個？大家分享下。哦，冇，講緊尋晚套電視劇啫嘛。仲兜？你知道細田生喺呢度半個老闆㗎？喺老闆背後講佢壞話，係咪即係話你唔想撈啊？唔係。你係張圖搞掂啦？啊，搞掂晒，而家攞俾你。太極呢係好着重於調息同埋修心。如果勤力啲練啊，持之以恆，一定會有一個好嘅身體。係爹哋，你6歲之後就已經冇跟我練㗎嘞喎。你睇你而家個身形越嚟到越膨脹，行屋企嗰幾級石級，你都已經係喘氣嘅。以後多啲同我練啦。好啊，咁由聽日開始，我朝朝跟你練啦，爹哋。橫掂 Win 呢個暫時放假，佢話如果公司有事咧會 send email 俾我。不過今次咧真係辛苦佢，要佢一個人負責晒公司所有嘅嘢，我真係唔好意思。Winnie 跟咗我咁耐，佢搞得掂嘅。係啦，爹哋啊，我 book 咗位，陣間同你酒店 high tea。好啊。老爺啊，簡小姐嚟咗。大田生你好，坐。你好。啊，簡小姐，坐。大田生啊，我帶咗隻集錦戲曲俾你啊，首當名曲嚟㗎。啊，你真係有我心。公諸同好啫，有好歌應該同知音人分享㗎嘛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咪阻住你哋啊？我唔阻，我啱啱跟爹哋練完功。佢今日第一日練，佢仲下巴輕輕，話聽日同我一齊練喎。好，練功有益身心啊！我都唔知練唔練得嚟，原來太極咧都幾難學㗎。唔難嘅，做任何嘢最緊要有毅力，按部就班，唔好心急，急唔嚟嘅。唔好以為一步登天咁就得㗎啦。明㗎啦，爹哋。啊，啱啊！佢話一陣請我去 high tea， 我哋不如聽埋曲一齊去啊！好啊！喂，跌咗落嚟嘅？你問我啊，我梗係你裝㗎。你之前話用薄紗嘅，塊布而家咁厚嘅。我買嘅時候覺得呢塊好 feel 啲啊嘛，挺身啲掛上唔係靚啲咩？咪話你冇經驗咯。你諗下，而家塊布咁厚，個架點可以承受個力啊？佢唔跌落嚟，知奇啦。喂，個架係你裝嘅喎，你自己裝完之後冇 check 下嘅咩？做乜而家話我唔啱啊？作為一個新人，你都幾唔受教喎。講得服我，我自然會聽。Fine，嗱，佢唔跌都跌咗啦，你咪堅持用呢塊布啊？係，以我專業嘅眼光，佢係最適合擺喺呢度嘅。得，咁個架我再去揾過。Thank you。不過工作台嘅問題咧，我絕對係唔會讓步嘅。嚇？度過晒成間屋壁咁大，工作台就一定要放喺呢一度嘅，對住人哋後巷都冇辦法㗎啦。但係你話要用鏡嚟做裝飾遮住呢度，我一早已經講咗唔贊成㗎啦。總而言之咧，鏡點都好過畫。華姐平時連頭都唔梳㗎，仲點會走去照鏡咧？有咩女人係唔中意照鏡㗎？每個女人都有佢自己獨特嘅性格，你唔係唔知啊嘛。鏡點都好過畫。一幅好嘅畫擺喺度咧，多啲望下個人都會變得有氣質啲嘅。OK。嗱，你成日都話你好了解華姐，咁問下你啦，華姐係咪真係中意畫？中意乜嘢類型嘅畫咧？阿維哥，你真係當咗我係司機喎！條叻啊，揸架車跟單工程翻唔到嚟，我蝕晒水幫你隔離屋搞裝修，你車我都好應該㗎嘛？誒，講清楚，唔係因為我，因為你個偶像曲燒天啊，你先咁落力不惜一切嘅啫嚇。點都好啦，間屋係你嘅，遲早都益你嘅咧。唉，曲燒天着數啲，
裝修不特止，仲送埋禮添。我啊識你咁耐啊，你幾時買嗰啲咁嘅好嘢嚟益我啊？人哋中意食水蜜桃啊嘛，咁啱我朋友開生果鋪嘅，咪叫佢留低啲啊最靚嘅水蜜桃，等我可以孝敬我偶像咯。唔使買咁多係嘛？中咗馬咩？人哋劇團一大棚人啊，唔通買嗰幾個咁寒酸啊？人人有份先至皆大歡喜啊嘛！而且啊，曲少天唔會一個人食㗎，佢對啲手足啊好好嘅。得，搞掂啦嘛，搞掂㗎啦，開車咯。好啊，安全帶啊！得，誒快啲送去啊，等佢食到新鮮嘅。大家好，有好靚嘅日本水蜜桃食啊！呀，維哥，你咁客氣啊？唔客氣，大家開心就得㗎啦。咦，你又會同阿滿生一齊嘅？哦，揾佢做柴可夫，橫掂佢得閒。順便啫，佢之前用咗好多私人時間幫我做咗好多嘢，嗱，今次當我人情還翻晒俾你㗎啦嚇。嗱，咁我代表大家咧，多謝維哥。都話啦，哇，奇唔客氣？哇，華姐啊，哇！我有個朋友新居入伙，我想送幅畫俾佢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靚唔靚啊？畫呢家嘢我唔係好識嘅喎，畫即係你送俾人，人哋都唔識欣賞，同埋咁大幅畫，又阻埞，又容易確診。如果送鏡咧？鏡廁所咪有咯，我咁多鏡做咩？又唔係排練室，又唔係化妝間。嚟，你都試下。多謝。執你手尾先。喂，你做咩？抌咗佢咯。咩抌啊？我要啊！你要嚟做咩啊？哇！呢個盒咁正，你抌咗咪嘥咗佢？快！睇下。咁傻㗎你！你睇下盒晒好先，咁多格好使好用嗱，擺鉸剪又得，擺線碌又得。邊啊？係濕濕好易解手㗎。咩戒手啫？逼㗎！你咧係咪咧？唔係啊，都係呢個抌咗佢，咪第二個摸到又解手㗎啦。喂，好嘥啊！咁觀塘單位嘅裝修基本上搞掂晒㗎啦，唯一未做嘅咧就係搬家私入去。啲家私訂好㗎啦，呢一兩日會送貨。OK，即係搞掂晒之後可以收樓啦。Next。華南居嗰邊，咪住個單位其實仲有個問題未解決。你兩個一齊 design 嘅，有咩問題自己解決啦，唔使喺度講啊嘛。佢兩個傾唔掂數啊！有咩解決唔到？個裝修其實 OK，但係有個位唔夠完美，我哋達唔到共識。咁個單位比較細，我哋設計嘅工作台只係放到一個位置，嗰個位置係對住人哋嘅後巷，我哋想揾啲嘢遮咗佢。我就想用畫，佢就想用鏡，不如 boss 你睇下用邊一樣嘢好啲啦。唔好，兩樣都唔好。總之嗰陣時叫連小姐帶華姐上嚟收樓。Next。OK， 華南居嗰邊我睇過。咦？呢一度唔係你之前租俾人載貨個單位嚟嘅？係啊，唉，俾嗰個人啊，搞到我呢間屋咧污糟邋遢啊！我而家唔同佢續租噶啦，咧一陣間有個人嚟睇樓，你幫下眼啊！吓，我唔識噶喎，入去先講啦。或者睇下，真係成間屋唔同晒喎，好靚喎！係咪好靚啊？我同 Angus 一齊設計嘅。我哋花咗好多心思㗎啦，睇得出。哇！個租客真係幸運喎，可以租兩間咁好嘅屋，搬咗入嚟住啊，人都開心啲啊！真唔真啊？如果真係住得開心嘅話，就租俾你。呢間屋咧係阿敏儀第一次室內設計嘅傑作嚟嘅。如果你肯租咗佢，你會幫我哋鏡石用啊嘛。我邊度租得起啊？嗱，你而家嗰度租開幾多，咪俾翻幾多咯，自己人唔使客氣㗎。最緊要係住得舒舒服服、開開心心。多謝你哋啊！華姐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你睇下，連工作台都幫你整好埋啦。哇，好靚喎！阿華，睇下個睡房先啦。哇！咦？呢個咩嚟㗎？揾布冚住嘅。係咪你整㗎？唔係我。誒，華姐，打開睇下。哦。
我恨咗有咁嘅櫃好耐㗎啦，咁多唔同嘅架，可以擺好多唔同嘅嘢啊！你哋真係細心㗎啦。誒，呢個設計咧，你諗㗎？唔係喎，你應該係我哋老細。嗰隻嘢又會知道阿華中意啲木架嘅？哇，合晒河車啊！咁多架，你睇下，擺鉸剪又得，擺線碌又得。邊啊？係濕好易解手㗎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咁都俾佢估到華姐係需要喎。全屋最正就係佢改過呢個位，嚇唔到我唔服佢啦。華姐啊，咁收貨啦喎！真係好感激你哋啊！芳姐，多謝你啊！得啦，以後做嘢落力啲。知道啦。點解無端端要食粉腸粥啊？人哋話好食啊嘛。阿傑就識食啦，整粉腸粥咧就一定要揾我好拿手㗎。粉腸啦，最緊要唔好洗得太乾淨，太乾淨就唔好食㗎啦。唉，太肉酸啦，唔好怨我啊！你哋慢慢玩啊！呢啲咁嘅女人仔啊，少少嘢就咿哇鬼嘈，擺得入口嘅嘢又點會有事咧？仲要洗幾耐至得啊？要洗到咧冇污糟嘢流出嚟，然之後咧就攞生粉重複係咁搓係咁洗，係咁搓係咁洗。洗嗰陣咧最緊要個水唔好太猛。如果洗得太乾淨咧，沖薄晒咧就冇咗粉腸嗰種粉粉地嘅感覺，個口感就冇咁好噶啦。得啦，你唔使形容俾我聽啲咁高難度嘅動作嘅。11哥，辛苦你啦嚇！唔辛苦，你食過就讚我都未遲啊！包你話正。粉腸粥。你記得我中意食粉腸粥？好，多謝你嘅幫忙，或者好滿意間屋啊！咁講真，我哋所有 client 係冇一個唔滿意我哋嘅 design 啊 ！Thank you。或者好中意個木架啊！佢一句説話你都記得咁清楚啊！咁梗係啦，我哋專業㗎嘛。其實你咁專業，啲生意係會越做越好，越做越大嘅。不過咧，你唔好介意我直言。如果你做生意有啲良心嘅話，可能會更好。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喎。記唔記得幫華姐裝修嗰間屋啊？記得。你去華姐屋企，我認錯咗你係佢老公嗰人。我喺街度聽到你同屋講，叫佢去砵蘭街執啲碎料拼埋呃華姐。你話反正佢哋都唔識分，覺得你做生意咧好唔老實喎。嗱，本來人哋點樣睇我並唔係太過介意嘅，但係今次關乎我哋公司嘅聲譽，我係有需要去澄清。我哋美滿係從來唔會偷工減料，係因為佢哋 budget 有限，我唔想佢哋再超支，所以我先將貨就價啫。上次嗰個屈山一味話要豪裝，要間屋點靚，但係就唔肯花錢喺個廚房嗰度。我見阿華姐因為個廚房灶頭位置太高，佢長期煮食，搞到個手踭長期勞損，我咪花多啲功夫同埋精神喺佢廚房度，但係我一個仙都冇收多佢喎。原來係咁㗎，對唔住啊，我誤會晒啊。冇所謂，我都話啦，我唔會介人哋點樣睇我，甚至係唔會咯。總言之，你記住，我哋美滿係一間高質素同埋可以信賴嘅室內設計公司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係嘅，我再次向你道歉啊！嗱，就因為呢一壺咁香嘅粉腸粥，我接受你嘅道歉。喺邊度買嘅？幾好味喎！自家製㗎，一定唔係我做嘅，係11哥。試過未？要唔要試啊？唔使客氣，你慢慢啦，我唔阻你啦，拜拜。你有冇同 boss 打探過點解華姐會咁中意個木架嘅？因為佢觀察力強，冇人夠佢細心。係，田生，又會咁啱嘅。係咯，咁啱嘅。我之前揾本身搞裝修，上嚟清埋啲尾數啫。咦？咁我呢半個老闆咪要多謝你幫襯。好細單生意咋，不過做得好好。唔阻你哋啦，拜拜。哦。拜拜。拜拜，好生。喂，你話約我食飯嘅喎，而家自己食緊嘢，咁即係點啊？簡潔送嚟嘅粉腸粥，哇，不得了！梗係不得了啦，你愛好嚟噶嘛？係，好啊。
咩食到咁開心？你唔係對佢一啲都唔係。雖然我品味與別不同，但係我只係全心全意欣賞呢一個粉腸粥啫。咁都好啲。咦？你呢個反應咁嘅語氣有啲唔尋常。你説話背後彷彿係隱藏住一種好深層嘅意義喎。老友即係老友啊，咩嘢都壓力唔到嘅。喂，我發覺咧，我對佢有少少 feel。你使唔使咁大反應啊？你講笑。我講真，自從呢件事之後咧，我發覺我成熟咗。我而家價值觀同埋諗嘢完全唔同晒。係我承認我以前中意啲後生女仔、model 明星，但我覺得我以前好膚淺。我而家可以識欣賞一啲有內涵嘅女人。我覺得簡潔咧，好冷靜啲 ，cool down 啊 ，cool down。我而家好冷靜啊！我知道愛情係盲目，但係見仁見智啦。總言之，諗清楚先至發動攻勢啊！俾個理由我怕你創傷後遺症咯。你精神上咧突然之間需要個水泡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仲有啊，呢碗粥咧我食開嘅。喂 ，OK 喎，好味喎。就算中意食，都攤凍嚟食，同埋慢慢食。仲有啊，粉腸粥唔係個個都啱食㗎。食晒啦。阿啲啊，不如今晚我哋去鋸扒啦嚇！Bella 又唔喺屋企啊？哦，佢入咗營啊！話咗唔定性㗎啦，一日都唔黐家嘅。佢去咗嗰啲研討營，唉，大學生活係咁樣㗎啦。佢就逍遙自在喺美國浸鹹水，過住啲無憂無慮嘅校園生活。難為你呢個24孝嘅男朋友啊，香港捱女仔啊！乜做男人唔係應該令身邊嘅女人幸福先啱嘅咩？係啊係啊，佢開心幸福咪得咯。點解我覺得你今日講嘢咧，好似有骨咁樣嘅？喂，有啲咩咪講出嚟咯，谷埋喺心入邊，好唔健康嘅。你就唔健康，我呷醋啊！咁就係話，咁咪易啦。今晚同你撐開腳，我哋去食安格斯牛扒好冇？嗱，食完牛扒，我仲要食甜品嘅喎。Yes, madam。啊，係啊，仲要加多個手袋同一對皮鞋，我遲下有得飲啊！你當 sponsor 家姐服裝費啊？冇問題，出糧嗰陣扣翻咪得咯。哇，係咪咁樣嚟對個家姐啊？係。我話喺我份糧嗰度扣分，咁可唔可以呢？好，咁啊差唔多，算你啦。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機場啊。你去邊啊？返香港啦，我聽日到啊。咁突然？我返嚟揾阿 Sam 啊，想俾個 surprise 佢啊，順便問下，我可唔可以暫時住喺你哋嗰度咧？冇問題，無人歡迎。Thank you。咁你坐邊班機啊？幾點到啊？我哋嚟接你啊！你哋真係好啦，咁我陣間 message 俾你啊。好啦，聽見。拜拜拜。一飛輕走去啊！聽日有朋友咧翻嚟香港啊，你車我哋出機場接機啊！嚇，咁啱聽日我有朋友廣州落嚟喎，我一早就要出門車佢啊。哦，咁點算啊？有幾難啫？阿傑揸咯，車匙就喺台頭啫嘛。得啦，阿傑姐揸。有幾難啫？實到嘅。架車撻唔着啊！呢個叔公搞乜㗎？平時架車都冇嘢嘅。
唔緊要啦，我再試下啦。做咩？架車攤唔着啊？係啊，我幫你睇下。唔該。喂，你哋架車應該琴晚冇熄燈，搞到電池冇晒電。我冇個光龍喺度，幫你哋唔到啊！如果你想幫我哋嘅，車我哋一程啊！去邊啊？機場。咁遠？唔緊要啦，我哋坐的士啦。唉，你哋行真係行到腳趾尾啊！我咁啱要東涌嗰邊，你上車，車埋你。唔該。差唔多到機場啦喎，做咗成大半個鐘，唔知我 friend 落機未咧？你哋好彩啫，遇到一個順風車。咁唔知我哋會唔會好彩到底 ？Boss， 你去地盤擺低啲嘢睇睇，又咁啱時間翻嚟車翻我哋咧？我 friend 好靚女㗎。睇下點？你截完朋友之後打俾我啦，睇我搞掂啲嘢未？好啊。同你朋友點靚都好啦，都唔及我女朋友靚㗎啦。啊？你女朋友真係好靚㗎？係，好靚。盞燈係車尾箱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如果唔係趕住交貨都唔敢 call 你。就係知道趕住交貨我先睬你啫。喂，仲有我呢條僆咧，有失咗蹤啊？唔係，最近啲工程咧多到做唔切啊！我哋師徒咧分工合作，多啲嚟密啲手，有得揾梗係要揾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我哋個西啊最緊要交足貨啊！得啦，你而家先識我阿偉咩？唔得嘅嘢我自己都唔收貨啦。喂，等埋我食晏啦。喂，唔得啊，有啲事啊。哦，咁我慳翻啦。誒，你又想聽晏晝嗰餐你嘅，仲要請埋全班同事，係咁。吓？見翻你哋真係開心啦！你有冇誇大到先？梗係冇啦，我哋喺電腦度隔住傾偈咧，點及得上面對面咁直接喎？你哋傾先都可以啦。梗要啦，允兒係我嘅 best friend 嚟噶嘛。同埋我哋係網店生意嘅好拍檔。啊，係咧，翻咗嚟咁突然嘅，你男朋友翻咗嚟做嘢係嘛？咁要帶出嚟見下噶咯喎，睇下佢有啲咩本事迷得你死下，仲追住男朋友三尾，咁我哋今次可以見到佢真身啦。架車到啦Bella， 唔通係你？佢咧咪就係我男朋友啦，佢叫滿城康啊。男朋友？你哋識㗎？佢哋咪我單位嘅租客。又會咁啱嘅？佢哋咧就係我一直同你提嘅好朋友啊！呢個世界真係細咯。今日好開心啊！有好朋友咧同埋男朋友一齊嚟接我。佢無端端翻咗嚟嘅。陣間同你講啦。咁上車先。佢除咗係我業主啊，其實仲係我 boss 嚟㗎。做咩？做咩？你冇事嗎？我突然間個肚好痛啊，唔知係咪食錯嘢咧？使唔使洗手間啊？對面酒店有喎，我陪你過去啊。唔使啦，你又唔係咁方便，等佢哋陪我去啦。咁你幫我睇住佢咯。哦，好好。傑姐，子千啊，使唔使買藥俾你啊？唔使啦。其實咧，你唔係肚痛，你係心煩。我唔單止心煩啊，我仲好頭痛添啊！究竟咩事啫？嚇？據我所知咧 ，boss 就冇英文名嘅。你一直同我哋形容嗰個男朋友阿 Sam 咧，唔係滿生。滿生唔知你有 Sam 會存在㗎？佢唔知㗎。其實咧，今次翻嚟，係因為阿 Sam 佢接咗套美國電影嚟香港拍，我想陪佢啫嘛。我根本都唔想俾阿康知我翻嚟，點知我會咁啱啫？子千啊，一腳踏兩船，你好唔啱㗎喎。我知啊，唉，但係我真正中意嗰個係阿 Sam 嚟㗎。總之咧，件事好複雜，我遲啲再同你哋解釋好冇啊？感情嘢通常都係咁錯綜複雜嘅。咁你諗住而家點啊？
唔該你哋啊，可唔可以當咩都唔知啊？要我講大話？唔該你哋啊，可唔可以暫時幫我保守秘密啊？傑姐，你唔使講大話，你咩都唔講就得㗎啦。唔該你哋幫子謙保守秘密，千祈唔好喺 boss 面前提起任何有關子謙嘅嘢。唔該晒。人哋嘅嘢咧，我啊從來都唔會多嘴嘅。你要防，你知道要防邊個㗎啦？我而家把口密過密實袋，同埋我都唔識個咩子謙嘅，講啲咩？而家啲女仔個腦啊，真係唔知點樣諗嘢嘅，一腳踏兩船喎，隨時船毀人亡㗎嘛。你都係啊，成日惹咁多觀音兵。咩啫？咁一日未嫁都可以選擇㗎嘛。咁點解男仔花心就叫做睇定啲，女仔花心就叫劈腿先？咁樣好唔公平啫。我講乜嘢你都有得駁嘴嘅，劈腿，俾人劈你就知死啊！盧敏儀咁講都啱嘅，男女平等啊嘛。女仔生得靚梗係多人追㗎啦，多幾個男朋友有咩所謂啫？嗱，我同佢哋就冇拍拖嘅，全部都淨係男性朋友，情況係唔一樣嘅。情況係唔一樣，你唔係一腳踏兩船，你一腳踏數船。嚇，溝通唔到。傑姐，幫我搞掂佢。我覺得感情嘅嘢咧，都係當事人最清楚。我哋局外人唔應該插手，亦唔應該評論。OK？嗯。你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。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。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那回應。卸下胭脂，笑出天性。